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 Jackie 啊，好啦，嚟到163集啦，我哋去咗東龍島、橫瀾島、石澳合集釣魚分享啊。開始之前咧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撳右下角撳下鐘仔啦，同埋記得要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喎，同我哋一齊釣魚啦喂，click 下條鈴，我加你入嚟啊。好啦，今日5月19號啊，都有雞魚玩，有瓜三，魚獲都算多啊。雞魚下晝都有開口，好好彩啊！琴日仲師兄仲犀利喎，中咗大尾友啊，真係好大隻，好勁啊！去片先。有落即有啊，係咪雞啊？計啊計快樂。因為支缸啊，係啊，計好黏下。即係。OK 啊，啊落南極蝦，落南極蝦。你後邊，喺你後邊，後邊。右手嗰度啊，右手動接咗喺船側邊。呢條雞係啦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使加鬥住得㗎啦。OK，睇唔到你中喎。哦，呢條 OK 啊，呢條最大呢條啊。啊，雞啊，中緊。睇大唔大條？OK 啊，慢慢收。OK 啊，雞仔 OK，有雞。勾眼整嚟嘅。哇歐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雞嚟。爛啲。支缸幾好玩。呢條雞啊，孖雞。到。大啲，OK 啊。呢條都係雞，中間係雞，中間係雞，夠漂啊！你嘅上面嗰門，係啊，都係呢啲，OK 啊，keep 住有 OK 啊，keep 住有，係啊，你重少少擲住喺底，佢喺艇底度徘徊㗎，OK 啊，等住有啊，船頭最得食。不嬲時掛嘅釣雞魚。係啊，真係離晒譜。釣班，係咁起。有你，係啊，試掛，簡單講水試掛㗎。有繼續有一條，OK，啲大條啦，大條有時啊甩或者打唔應，有啲力喎。我咪全場最大呢條。上咗嚟先算，有冇得特色？上到，大唔大？OK 啊，掙扎力夠啊！啲雞仔係啊，夠雞。貨先得。係啊，都係咁嘅呢度，都係咁樣震法。係啊，直少少嘅有魚，而家睇得出啦。有魚直少少嘅。唉，邊個級？好，仲有。你啊？到咗底，佢久唔久游埋嚟啊？一浸。呢條都 OK，都係嗰啲 size。睇浪啊！細輪邊？大成嚿啊！或者大故事啊！都好大石狗，雞仔，雞仔 OK 啊，仲埋條先啊，全部有啊，真係喎，哇呢條大，這度都好啲雞仔 ，OK， 仲有 OK 啊，後上啊。大隻嘅烏絲啊，係啊，都有烏絲啊，睇唔出啊，支竿太腍啊，20號啊，20號都冇啊，15號嚟喎，到咗啊，雞魚咋？咩啊？繼續收啊！哦，大三啊，OK 啊，幾大條三啊？中到尾就係雞鋪，繼續收啊，唔好停啊！我頭先攞手幫你種。keep 住唔好停，你停咧佢就甩㗎啦。係啊，瓜三 OK 啊，唔好停。OK。好啦，今日5月19號啦，漁獲有3、4袋啊，都多。
咁啊都有啲雞魚啊、石狗啊、瓜三啊、細輪仔啊，咁都有啲雞魚玩下啦下晝。咁琴日就有啲大尾優啊、瓜三啊、沙掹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啲雞魚大家都有釣到啦，咁啊都好玩。咁我哋嚟緊都出去釣魚嘅，咁同我有興趣同我哋一齊釣嘅朋友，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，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